同埋導演康哥陳恩石。長樂隊漫畫嘅，同埋我哋一班演員。好啦，跟住就要開始多謝人啦，好多人要多謝今晚。首先就請我哋一班幕後嘅功臣，由我哋嘅導師們開始。首先，我哋嘅 singing coach 歌唱指導餅老師，跟住係我哋嘅編舞 Karen 老師。表演顧問胡寶秀 Justin 老師，要知一半嘅。好啦，跟住繼續啦噃，就係我哋嘅音樂總監 Simon 坐喺後邊彈緊吉他嗰個，出嚟啊 Simon！好啦，跟住咧就係我哋一班嘅設計師們啦。首先係我哋燈光設計阿 Jeff， 但係咧因為佢今日有啲事嚟唔到睇我哋嘅 closing， 但係我哋照俾啲掌聲佢。跟住我哋嘅音響設計寶如喺後邊嗰度一路挑緊啲音響。係啦，跟住就係我哋嘅投影設計阿麥，嘅喺後邊不停咁樣喺度。跟住就係我哋嘅 set designer 佈景設計阿 Jen， 又係有事嚟唔到，但係我哋又照俾啲掌聲佢。跟住就係我哋超勁嘅服裝設計師 Wilson。好啦，跟住咧就要多謝我哋其他嘅幕後功臣啦。首先我哋嘅監製古古，好啦，跟住咧就係多謝我哋主辦呢個 Skywalkers 啦，同埋佢嘅一啲核心成員啦，包括主席阿楊、副主席阿康同埋執行監製羅煥。分清楚佢哋三個先，中間嗰個係阿楊，近到嗰個係阿康，遠啲嗰個係羅煥。要多謝一班 SM team 日以繼夜咁樣不停咁幫我哋，有啲咩即刻改啊，同埋妹仔我哋嘅 SM team 頭啊 ，DSM 喺後邊不停咁樣 Q， 頭先就有 Light Q 啊，佢 Jackson Q 啊，各樣嘅 Q 佢 Q 出嚟㗎。同埋我哋其他嘅 SM team 啦，分別係阿康啦、欣欣啦、Lemon Tea 啦、阿樂啦、阿文阿彤同埋喵喵。加埋你嘅 SM team 們。就係要多謝一啲贊助我哋嘅機構啦，
分別就係全力支持我哋嘅香港兒童音樂劇團，要多謝義工同埋阿 Yan 幫我哋手，跟住就係寶輝控股有限公司同埋青少年勉勵基金嘅，咁仲有好多人要多謝啦，我哋呢個 show 之所以成功真係好唔容易㗎，咁唔好意思，我漏咗。就係見面精華啊！我哋嘅 Risto 啦，呢個係我哋 opening 同 closing 嘅 Risto 嚟嘅，仲有另一個 cast 嘅 Risto 徐浩然，我哋請佢上埋嚟。啲掌聲佢。我又要繼續多謝人啦。咁樣咧，首先就係鐘志榮先生啦、林碧霞女士啦、金啦，咁樣，咁仲要多謝好多嘅人啦，多謝唔晒啦。包括我爹哋媽咪啦，同埋咧一定要多謝嘅呢個，可以唔多謝。佢哋雖然大家全部人啲爹哋媽咪，係啦，雖然冇出錢，但係傾咗好多力㗎。老師 King Sir 喺嗰度 ，King Sir 鍾景輝先生，多謝你嚟咁啊，係啦，咁跟住咧仲有，其實我哋一班嘅導師們同埋一班幕後嘅功臣咧，我去即係揾佢哋嚟做呢個 show 啦，1年前知道會做啦，咁我 call 佢哋咧，佢哋都淨係度咗呢個檔期咧，都冇問過報酬就答應咗，好多謝你哋，多謝晒。多謝你哋，同埋呢一班演員全部都係用咗佢哋3個月嘅時間，日以繼夜咁樣排練㗎，所以佢哋都係一班好有 heart 嘅演員，俾啲掌聲佢哋。咁喺你哋嘅長巷裏面咧，係會有一個問卷嘅，咁我希望大家可以填咗長巷裏面嗰份問卷啦，咁因為對我哋將來嘅製作都係好有幫助嘅。咁而你哋填咗長巷份問卷，可以喺 counter 嗰度攞翻一 set 嘅Grease 年代嘅紀念郵票，少量，因為填問卷係好爆嘅一件事嚟嘅，個個都填㗎，咁所以咧你哋要重複啦。咁樣咧其實都差唔多啦，7、7、8、8啦。多謝各位觀眾，多謝咁多場嚟睇油脂嘅觀眾，多謝今場嚟睇油脂嘅觀眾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香港舞台劇，支持年青人製作，多謝。